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頻道，我係木雙。咁好多香港同埋澳門嘅朋友啦，就問我想喺中山東區呢度揾一個就係住得非常之舒服啦，而且係有學區配套，亦都有超級大嘅空中花園嘅一個改善型大宅。咁今日咧就專登帶大家嚟到實地呢度咧睇睇呢個豪宅新貴英聯喜匯。咁呢度咧可以講話係大灣區嘅 Park Nova。咁大家成日嘅中港澳三邊走啦嚇，咁想要揾一個周邊配套成熟、交通又方便，而且咧亦都有豪宅質感嘅樓盤。咁呢個盤咧可以講話喺東區入邊咧四代宅之中啦，可以講係超四代咗嘅代表性作品啦。今日咧就實打實同大家嚟到進行一個咧就係關於地段啦、配套啦，同埋佢依家主推嘅兩大戶型嘅設計心思。呢度我哋中港澳朋友啦，想要係換樓升級啦、長期居住啊，同埋係進行一個陪讀啊咁樣嘅一個置業嘅參考嘅。位置咧就喺宣文東路東區 CBD 核心位咁周邊咧就有易翠園啦、紫馬天富、水雲軒等呢啲中山老品牌嘅豪宅匯聚地。咁本地人都知啦，呢塊地咧係非常之保值嘅。呢個小區嘅圈層咧亦都好純正，無論係自住定投資配置咧都係非常之穩陣嘅。旁邊咧就係主幹道，向西起咧就係喜灣道啦，然後向東咧就係長江路。周邊利和啦、天逸星河、富日城、假日廣場、萬象匯呢啲大商場咧都係齊晒嘅。咁日常買餸啦、聚餐、購物健身全部都係現成，唔使等配套兌現。咁1公里內咧就到咗出名嘅海港城酒樓、英聯時代地產、盛景上風、紫馬奔騰呢啲金融中心。行路咧就可以到紫馬嶺公園、華僑公園。咁教育資源咧都係非常之集中嘅，咁只需要行300米左右嘅距離咧就可以到石岐中心小學啦。另外咧仲有機關三幼、中山第一梯隊嘅公立學校，好多本地業主咧依家住緊嘅舊樓、樓梯樓、細戶型，首要換樓目標咧就係要揾到呢啲優質學區。咁呢一套樓咧，一步解決細路仔讀書啦，同埋加上就係可以改善居住環境兩大難題。咁唔少港澳家長過嚟咧，就係為咗穩陣嘅學校啦，揾好嘅校區，可以目送式返學，唔使話成日長途跋涉咁樣去接送。咁呢個成個小區咧，佢只有128戶，係超低嘅容積率，只有1.5嘅啫。咁對比周邊嗰啲密密麻麻嘅高樓四代佢嘅嗰個間距空間咧係非常之闊綽嘅。咁咧可以講話係居住密度低，非常之寧靜嘅。咁如果係平時大家出遊嘅話咧，因為佢係萬科嘅物業啦，咁如果係出遊長時間唔喺屋企嘅話咧，都可以叫物業嗰邊咧幫你係打理園林啦，同埋打理屋企衛生包括話你個快遞託管服務代收服務都係冇問題嘅。咁嗰個車位咧亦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個車位比例咧就係1:2.6嘅。咁好似屋企有部商務車私家車甚至乎多部越野車都係毫無壓力嘅。咁我哋首先嚟睇到呢個205方嘅示範單位啦。咁佢呢度咧都係專梯專戶嘅。咁平時嘅話咧，你自己可以呢度放鞋凳啦、換鞋凳啦。然後睇翻呢邊，佢係有一個入戶花園嘅贈送面積俾你嘅。咁我哋可以入去睇睇啦。咁入到嚟啦，呢個玄關位置真係好闊綽啦。佢玄關過到呢度有成1.8、2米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右手邊，入門口右手邊咧，呢度就係頭先講嘅一個贈送單位、贈送面積。呢度係一個花園。咁到時候你話我唔想咁浪費啦，你亦都可以將佢架起身，做翻自己嘅位置，做翻一個儲物間或者係一啲鞋帽間都冇問題嘅。好，咁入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公共衛生間位置啦。咁呢個衛生間咧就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啦淋浴間、洗手盆、馬桶位都幫你設置好啦。咁我哋再睇睇呢邊，咁我哋睇翻呢邊咧，第一間右手邊第一間房啦，其實係可以作為一個小朋友房去使用嘅。咁佢呢度咧係對內街嘅位置咧係園區景觀啦，咁樣就係稍為比較安靜啦，我覺得比較適合小朋友讀書用嘅。好，咁我哋再睇睇隔離嗰間房啦。但係呢間房咧佢就係冇套間嘅，隔離嗰間咧就係套間嚟嘅，我哋睇睇。
呢邊咧佢就係一個洗手間乾濕分離，功能咧係 OK 嘅。然之後咧，我哋過嚟呢邊咧就係佢而家係作為一個父母房嘅一個設計喺度，咁我覺得都 OK，因為佢呢邊咧係對呢個內街即係小區位置，亦都係比較安靜比較適合老人家而且佢有個衛生間喺度，亦都方便嘅。我睇到啦，三邊落床，呢邊亦都仲係有空位嘅咁呢邊咧你係做衣櫃床頭櫃都係冇問題。咁出翻嚟呢邊啦，可以睇到啦，個走廊真係非常之闊落噶。咁呢邊咧亦都係有個房嘅。咁呢度咧，佢依家咧就係作為咗一個小書房去使用啦。咁佢有一個落地窗可以出到去，但係個面積嘅話咧，睇到時佢呢度咧唔一定話係所有流動都可以享用得到，所以我哋就唔出去睇啦。咁呢度咧如果你係話可以作為一個小房間，亦都係冇問題啦。睇到佢呢個闊度都係夠嘅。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去使用啦，咁然後呢度再入嚟呢，就係佢一個走廊通道。咁呢啲位置呢，其實你亦都唔會浪費嘅，因為佢都係設咗一啲玄關櫃呢啲去使用，咁俾你做一個收納都係好好用嘅。入翻嚟客廳呢個位置啦，佢右手邊呢，就係設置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啦、中島啦，左手邊呢邊呢，佢就係一個餐廳嘅位啦，但係我哋可以睇到佢成個廳係非常之闊綽，呢度有成9米深嘅，8-9米嘅，咁佢呢個就廳到餐廳呢個深度亦都有差唔多有成8米，所以話真係非常之犀利。呢個廚房係非常之大嘅，你係一個 U 字，佢係一個 U 字型嘅一個操作面啦，咁係非常之足夠嘅，你可以去容納到你一個大型嘅聚會啦，都係冇問題。咁好似呢度嘅話呢，佢係平時如果你同一啲生意上嘅伙伴作為一個小嘅聚餐接待，我覺得都係非常之體面。佢層高呢係有成3.4米咁高噶，所以呢成個廳呢係非常之闊落舒服，一啲都唔會壓抑。而且佢呢度仲有一個露台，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露台呢，推出去你可以睇到個視野真係非常之靚，係完全冇遮擋，唔學得話嗰啲4代宅咁樣咧，樓對樓係完全冇呢啲問題，因為佢呢個密度咧非常之低，呢個亦都係只有128戶嘅小區啦，咁佢亦都係非常之尖精嘅一個類型嚟嘅，一個小區嚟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就花園咧佢都可以，就呢個露台佢都可以俾你去分區使用嘅。呢邊你可以作為一個小花園去同朋友飲下下午茶，係非常之舒服。而嗰邊咧亦都可以喺嗰度飲翻2杯，夜晚睇睇個夜景，城市夜景亦都係好舒服嘅。呢個露台都可以俾你分區使用，係非常之奢侈噶啦。翻最後一間房啦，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咁佢設置咗個隱形門嘅設計喺度，咁入嚟咧就係一個超大嘅衣帽間裝台鞋帽間都可以設置得到嘅。咁哇，呢個浴室真係超大啦，有一個豪宅嘅標配大浴缸而且佢係3進式同埋咧佢呢度咧其實可以做到一個雙洗手盤嘅位置嘅。咁以後大家去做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參考呢一個做法非常之闊落。咁睇翻主人房啦，佢呢度咧係做到張2米嘅大床，佢嘅床廳咧係唔止2米噶啦，而佢兩邊仲有非常之闊綽嘅空間，可以俾你去做一個床頭櫃咁呢邊咧亦都可以放到一張休閒梳化。咁成個戶型嚟講咧，其實係動靜分區設計得比較好，而且係適合4代同堂。咁好似你話想同父母住埋一齊，小朋友住埋一齊，但係又想有各自嘅隱私空間，我覺得呢度係非常之適合。好，咁我哋嚟睇睇呢個203方嘅樣板間戶型啦。咁呢度嘅話咧，佢係磚梯入戶嘅，咁可以睇到啦，都係磚梯磚戶。然之後咧，佢前邊呢度咧，佢依家呢度咧係做咗個花園嘅，係一個入戶嘅小花園咁呢個單位咧，佢係3房3廳3衛嘅。咁我哋入去睇睇個報告咁呢個2022呢個樣板間咧，佢係203方啦，但係佢嘅實用率咧，得房率咧可以去到120%嘅。呢個咧就係一個雙套間啦，加超高嘅3.3米嘅樓高，而且咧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空中花園。呢個30平方嘅超大嘅270度環幕空中庭院，呢個係設計師咧最用心嘅亮點。
唔再係窄細嘅陽台啦，真係空中庭院嚟嘅做到。設計原意咧，對標係別墅庭院嚟嘅。咁樓底高咧係冇壓迫感，可以分區打造，一邊做綠化景觀，一邊擺茶台、茶壺啊。過時過節咧，屋企嘅燒烤啊、小型 party 啊，空間啊都夠晒嘅。咁我哋可以睇睇呢個主人房啦，佢係一個有個飄窗景位啦，可以直通露台。你到時候如果話中意有個露台咧，亦都可以打出去嘅。咁呢度咧，佢係做咗一個好一排嘅衣帽間咁樣嘅，就同房間係連通，咁就非常之方便。而且係睇到啦，佢都係非常之足夠一個 L 字形嘅衣櫃，連埋梳妝台嘅佈置。咁廁所咧，佢就係一個3進式嘅衛生間嚟嘅，乾濕分離。咁呢邊咧亦都係配置咗一個大浴缸嘅。咁你可以睇睇，即係呢邊嘅景觀咧，完全係你可以唔散上臉都冇問題嘅，因為樓間佢係非常之足夠。好，咁我哋睇個洗手盆啦。咁好似我哋平時嘅話咧，可能可以做一個雙盆喺度啦，咁樣就會更加之方便啦。就男女主人各一個，就唔需要話爭用咁樣嘅。睇到啦，呢個廚房咧係非常之好用嘅，佢嘅功能咧亦都係設置得咧就係非常之合理，好似星盆啦、呢個操作位啦、呢個冰箱位啊，呢啲咧佢都係幫你考慮好晒啦。咁你平時以後自己裝修咧，亦都可以參考呢個做法。咁佢係雙向、3向去操作都冇問題嘅。咁而且佢係做咗一個咧同客廳就係打通嘅一個做法，就係顯到個廳就非常之大。睇到啦，其實佢呢邊咧仲有個位置咧都係好闊落嘅，係可以俾你作為一個工作陽台去使用嘅。咁當然啦，你話如果係想再擴少少都係冇問題嘅。咁睇你哋後期設計師嘅一個 idea 啦。我哋睇翻啦，佢呢個收納空間咧就係非常之充足㗎，好似呢度做咗一排嘅櫃啦，包括呢邊你都可以做翻個落地嘅一個全身櫃，但係當然啦，你亦都可以做個走櫃，就冇顯得咁密實嘅感覺咯，就會通透啲咯，層次感就會強少少嘅。可以睇到啦，呢度咧就頭先我哋入戶嘅時候所介紹嘅一個入戶花園嘅位置。咁其實嘅話咧，你到時候咧完全可以從外邊個電梯槽位咧，就係嗰個前廳位置咧一齊拉通佢，或者係留翻做一個入戶花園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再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3進式嘅洗手間啦。咁所有嘅工位咧佢都係非常之闊落啦，可以睇到呢邊咧亦都係配置咗啲智能馬桶啊，呢啲配置喺度。咁呢度嘅話咧可以睇到啦，我哋一個人企喺度係唔會話係轉唔到身嘅，都係好闊落嘅。咁我哋再睇翻呢邊房間。咁房間嘅話咧，佢呢邊咧就係一個設置咗一個父母房啦。咁因為呢個位置咧，佢嘅朝向咧係對住嗰個內街嗰個小區嗰邊嘅，所以咧到時候依家就係施工難睇啲，但係以後呢邊咧佢就係會相對比較安靜咯，所以我覺得父母嘅話咧住呢邊咧都係比較合適嘅。咁你睇到咧佢係做咗個米半床啦，3邊落床，衣櫃位都係冇問題，個層高啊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再睇睇呢一個套間啦，咁呢度咧亦都係一個套間嚟嘅。咁到時候嘅話咧，可能俾小朋友或者係父母我覺得都冇問題。咁睇翻大家點樣去安排啦。咁佢呢度咧成個洗手間都係好闊落嘅。佢嘅洗手台咧，完全佢所有嘅衛生間嘅洗手台咧，其實都可以做到雙盤嘅嗰個長度，所以我覺得咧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好，咁呢個戶型咧，我哋就睇到咁多先。兩套203方、205方呢兩個戶型咧，佢只係景觀上邊有少少區別，同埋戶型上咧，佢係幾乎係完全一樣嘅。空中庭院咧就係有些微嘅差異啦，咁睇大家中意呢個視野係邊個方向去做出個選擇。咁佢呢度除咗主推嘅205同埋203方呢兩個戶型之外咧，仲有173方嘅戶型啦，316方啦。咁其餘咧佢頂層嗰度咧，仲有一啲就係333方嘅大平層複式都有嘅。咁
咁港澳身份買樓咧，亦都係流程好清晰，而且咧係可以好順利咁樣辦到呢個手續嘅。咁我哋咧亦都有呢個係代辦手續嘅服務啦。咁講完佢嘅優點啦，我哋嚟講講呢個樓盤嘅缺點啦。咁呢啲缺點咧就話係因為佢呢度咧只有3棟樓，咁3棟同1棟、2棟之間咧佢係隔咗條路嘅，咁佢個連通性咧就唔會係話咁方便啦。佢係中山嘅核心位置啦，而家中山攞地咧，東區呢個位置咧其實就比較難攞噶啦。咁佢呢塊地咧相對嚟講咧就唔會好大。對比嚟講可以講話係比較細嘅，咁對比普通嘅千人大盤啊嗰啲啦，佢嘅周邊嘅配套、社區嘅配套咧就唔係咁豐富嘅，包括佢嘅小區入邊咧，佢只係話設置咗啲泳池啦、園林啦、水景啦咁樣嘅，可能一個社區成個嘅配套咧就唔會話係咁成熟啦、咁多元化。咁好似佢啲高層單位嘅話咧，佢嘅景觀咧就係一啲城市街景啦。所以可能嗰幅景觀咧，有啲人就會覺得唔係咁靚仔啦。咁其實咧，如果你話係一個空中花園露台呢啲位咧，都會有一個通病嘅隱患㗎啦。就係你長久使用以後咧，就可能會出現一啲滲水漏水嘅呢啲情況啦。咁呢個就會增加咗你後期嘅維護成本。咁最後總結一下啦，如果你話想要改善嘅173方呢啲咧就已經係OK 啦。咁如果你話想要一啲花園質感別水享受，咁就203方、205方呢個戶型可以去睇睇。另外咧就話，如果你係終極資產，想要頂豪嘅圈層隱私性又高嘅，直接睇316方呢個單位。OK， 咁我哋睇晒呢個樣板間啦，咁我哋亦都對呢度有個初步嘅了解啦。咁如果大家係對呢度係有興趣，想要了解更多嘅話咧，可以留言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下期再見。